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看翻我呢個老人家生活頻道。今日喺街市度行完街啦，今日買餸，我哋超級市場，咁門口有呢隻小肥貓，今日總共見3隻小肥貓，呢隻斑紋貓都好可愛，一個膠箱入邊，又會摸下你手，個頭頂下你，跟住就找下箱，諗到十分之得意，佢捉住你手又要摸下。不停咁摸佢，咁又喵喵叫，就摸多幾下，佢就嚟了啦。開準備3、2、1，今日準備俾咬一啖，唉，真係慘，話貓真係真係付出代價。咁就咁多先啦，咁麻煩大家收看啦，總共有3隻，最尾嗰隻就係最得意嘅、最可愛嘅小肥貓。咁就麻煩大家讚下好啦，咁喜歡嘅訂閱我頻道啊，唔該晒，我會不停播下啲家常嘅小貓貓放上嚟嘅，唔該晒，同埋其他新嘅資訊，拜拜。老細啦，喺度。啊！